我的确冇我家姐条命生得好。你问啫，你边？5年前玉火凤凰喺我哋剧院首轮演出最后一晚，秀玲嘅孙布退休，有一晚有个最佳新人着住高叉长衫同墨子成咗餐饭。喂，你系咪真系同个Steven有路啊？要老板清楚我啦。你成世人都系咁小家嘅，破门锁到卖身求荣，真系？世界真系唔同咗，我得我跟唔上。唔急，慢慢嚟。 香港电影死晒噶啦！小黑导演，我哋而家唔拍戏，我哋揸的士。点解你咁憎我啊？嗱，就咁嘅。咁啱我有个 friend 为请食饭，咁不如索性打住边炉嚟排戏。停一停，安度唔舒服。我明啦。啊，好犀利啊你！黐线。对。总之咧，你要同我排好台戏佢。呢位公子。 勤力嘅打卡喎，你哋啲男人真系好烦，又要咁又要咁。Hello， 我冇做男人好耐啦喂。